年青人，你太睇小我霍環啊！我嘅鐵布衫縱橫江湖幾十年，只有我震傷人，未俾人震傷過嘅。坦白講，我想拜你為師，跟你學功夫。學功夫係講求資質嘅，你資質太差啦。我隻手好勁啊，不過我唔曉點運用，所以想請你教我。教你？學咗幾多年功夫啊？我唔係話呢隻，我係話我隻右手真係天生神力。好，你就打我一拳，等我試下。但係我呢拳好少用嚟打人，皆因我恐防會震傷。震傷我？我霍環嘅鐵布衫縱橫江湖幾十年，只有我震傷人，未俾人震傷過㗎。出拳啦！霍師傅，見點啊？你坐下先。點有啲咁嘅邪門嘢㗎？嚇死我啦！唔可以俾人知㗎，執翻正先。霍師傅，哇！你依家冇乜嘢啦，你可以翻房休息。你正話試咗我嗰拳，你認為點？有力嘅，不過係碎料嚟嘅啫。我正話只不過用2成力嚟打你。2成力？不過我都係用2成力擋你嘅啫噃。點解你唔用全力打我啊？我始終都係恐防會震傷。震傷我？年青人，你太睇小我霍環啊！我嘅鐵布衫縱橫江湖幾十年，只有我震傷人，未俾人震傷過嘅。點解你唔全力打我啊？不過依家冇嘢啦，你可以翻去啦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再嚟過。不怕再嚟過，今次我必定全力以赴，保證唔會令你失望。全力以赴，保證唔會令我失望。你唔想啊？想啊嚟，嚟咪嚟，怕你咩？哎呀，文，乖女，你嚟得真係時候啦，阿爸錫晒你。